呢個高光時間唔好錯過先。等成日就係等呢個杰塔塔嘅畫面。OK， 精神。一共11碟，喺澳門呢一個價錢195。大家好啊！我依家嚟到呢度灣仔口岸啦，冇錯啦，我哋即將開啟澳門5.0。Let's go，Let's go！咁基本上嚟咗5次澳門呢，3、4次都係停呢個停車場。點解呢？就真係因為非常之方便。如果大家嚟澳門唔係想成為啲乜嘢老總，主打就去澳門食嘢嘅話呢，咁我都係建議大家停呢個停車場。然後呢一個停車場嘅停車費係好似50蚊一日。喺珠海入嚟澳門咧，呢一趟船好似係30葡幣，大概圍到係26、27蚊左右。咁我哋依家已經係絲滑抵達澳門啦。工作日嘅澳門呢，完完全全入嚟真係5分鐘都唔使。然後我想同大家講，我今次訂嘅呢個酒店呢，係離我哋個口岸相當之近啊！啱啱個口岸係我手指指向嘅呢一棟大樓。然後今次我哋嘅酒店係喺我手指指向嘅呢個白色樓裏邊。我哋先睇下今次呢個酒店如何。咁我呢度係幾點入住㗎？3點。咁我先放啲嘢喺度先。咁下午成3點先入住，直接開始我哋今期視頻嘅第一位選手登場。食完再帶大家酒店 room tour。好耐冇同大家飲個靚嘅早茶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將要翻牌手指指向嘅呢個茶樓呢，又係離我哋嘅酒店200米左右，全部都係步行就可以抵達。到啦！自邊啊？一位啊，前面坐呢度就得。怕醜去坐過頭。哎呀，唔怕醜咩都要食飯嘅。有普洱、壽眉香片、鐵觀音、菊花。後生仔有咩茶？菊花啦，青茶啦。咁就鐵觀音咯。鐵觀音。啊，呢度有點心紙。OK。食咩畫咩嚇？想食咩就畫咩。隨叫隨精嚇。咦，有咩靚嘢食啊？睇下先。好多。哇！呢個我知道好出名嘅，呢個要一個先。泥土糊角。嚟一碟先。跟住呢個招牌叉燒酥。跟住食落去肉好溶化正。要。果子鹹，杜生檢甜。要埋佢。你介紹到咁，我唔要我都唔好意思啊。好靚㗎，胡絲餅日都做，好多人食嘅。影咗等於食咗，但係我麻麻地，唔好意思啊。招牌叉燒，全澳門排第一。全澳門排第一。全澳門冇人認第一，招蘭香港第一。呢個絕對係今日嘅 MVP 啊！唔使我講啦，好耐未見過呢種拖住個鐵盤出嚟。100年都冇人興嘅啦嚇。係啊，呢度啊60年不變。呢個應該係推車仔嘅前身啦，係嘛？1963年開㗎。舒服啊！點解我一嚟到澳門第一時間就係想飲茶？要嘅就係呢一種人情味十足嘅茶樓。小點16，花點17，23，26，29，31，非常之親民嘅一個價錢。又係點多咗嘅一餐，睇起身咩都想食。叉燒一碟62，大飯就33。大飯咯，因為一碟我驚食唔晒。叉燒飯20。呢一個亦都算係呢度比較人氣嘅虎角油光滿面嘅靈魂叉燒酥。咦，靚晒！佢哋自己自稱嘅全澳門No.1叉燒 ，bling bling 閃閃發光啊！我個人永遠都係中意食呢種肥瘦相間嘅叉燒，非常之香，非常之滿足。咁樣搭配33蚊，性價比都係相當之高啦。跟住呢個係我未見過嘅雞批啊，叫做糯米糍。嚟飯後甜點，呢個最後先食。我真係忍唔住要偷偷地先食一嚿啊！澳門5.0第一啖，你哋食先。絕啦！入口即化嘅叉燒，好似食緊個叉燒朱古力咁。我唔敢講佢係No.1，佢一定係一嚿好食嘅叉燒。好靚嘅煎米雞啊！嘅糯米雞啊，直上我呢個。新鮮滾件。食咗咁多次飲茶，第一次點嘅牛肉燒賣啊！呢個亦都係好多茶樓已經唔做噶啦，雞絲粉卷。呢個牛肉燒賣，快啲趁熱試下。相當之新鮮。個混醬炸條。呢一個好耐都冇見過嘅炸兩腸飯，嚟到香港澳門飲茶必須要點嘅雞雜。再嚟掃個全景俾大家睇下，真係提前過年啦，滿漢全席啊！今日呢一餐一共11碟，呢個價錢你哋一定估唔到，喺澳門呢一個價錢。直接開波。雖然話依家已經陸陸續續坐滿晒人，我發現大家素質都好高，講嘢非常之細聲，搞到我都唔係好意思好大聲講嘢。食佢！先嚟個雞批俾大家睇下，呢個裏邊係個咩餡？個雞批外面嘅呢層酥皮，好似有種曲奇嘅口感。呢個我真係第一次食，完全冇問題。食咗雞批即刻試下個叉燒酥。呢兩個相比之下，我會更加中意食雞批嘅，都係好食嘅。呢兩個都係必點嘅標準。虎角就係啲虎泥。睇下雞雜裏邊有啲咩餡，有隻滑雞，有隻鳳爪，有南瓜。呢個係咩啊？
啲應該係肉卷。估唔到雞扎裏邊包住4嚿肉，得1條南瓜，太實在啦！餃子、糯米、巴辣、強肩，別的地方冇嘅咧，鮮蝦粉果我哋自己包嘅。得啦，行啊，最驚。解放雙手，12月都仲係要着短袖。嚟，點個先啊？嚟比較近嘅，你哋睇下糯米雞。依個糯米雞食晒都可以走得啦。今日真係全部都香口嘢。雞絲粉卷，並唔係佢唔好食啊！我對韭黃呢個味道真係麻麻地。叉燒絕對係今日最出彩嘅入口即化嘅招牌叉燒。